我同你講啊，咁你拎翻屋企啲錢係人哋所當然咯喎，個老公揾翻嚟，係嘛？點解個老豆1萬蚊你都咁緊張啊你？啊？佢老豆老母有存款㗎，佢你有冇存款係你嘅，嗰啲係一回事。佢有醫保社保㗎嘛。你唔好知多馬文啊！我同你講啊。生完冇出聲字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二咪邊個嚟㗎？唔係我，就係而家我。哦，你蟲問係咪？小月姐姐，我就想問下你啫。你作為一個女人，佢係我老公嚟嘅，佢工資唔俾我，咁俾邊個？俾我唔係應該嘅咩？咁唔係話俾唔俾應該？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我俾晒啲工資你，自己嘅父母都唔睇係咪啊？佢唔係唔睇，我冇話唔睇啊！佢有醫保有社保，佢自己有存款㗎。嗰啲錢係我儲埋我係用㗎嘛。你哥哥仔，我問你佢有冇變啲銀紙翻到回家㗎？係。佢有冇變你輸人兩個人啲錢你翻到回家㗎？有㗎。有㗎。即係你一個月嘅收入幾錢啊？兩皮咁啦。俾幾多嘅？俾咗差唔多15000佢㗎啦。咁佢啲錢喺咪度？喺度啊。而家唔係佢哋嘅帳號嗰度有冇錢喺度？冇㗎啦。咁呢個姐姐仔我同你講啊，咁你即係個老公會揾你，咁你即係等於屋企，即係你屋企嗰頭家仲代表仲好過呢頭家冇？係嘛？我老公嚟㗎嘛。咁咪理所當然㗎啦。咁個姐姐你為咗1萬蚊去行凶啊！你老公如果係365嘅話，你入得坐㗎，你係行凶啊！你呢種咁嘅女人，我同你講啊，不過你個老公係心軟，佢中意咗你冇嘅啫。我同你講，你啲咁嘅行為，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老公一喐嗰陣時，即時捉埋你啦。你知唔知個男啊？佢同佢前夫啊，前妻啊，同佢離婚啊，佢前妻係1分錢撫養費都冇出㗎。佢個前妻同佢個女啊，都係佢養㗎。佢咁嘅情況，我都嫁俾佢啊，佢都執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你唔係話乜嘢嘅咩？咁啊，後尾咪話俾翻佢父母養嘅咩？咁我想講幾句啊！你咪上邊個姐姐啊？你覺得係你執到佢執到？咁我想問你，剛才講你又帶咗個女過嚟生活，然後你依家個老公亦有個女，點解你個女你前夫個女帶過嚟生活？點解你老公個女唔可以同你一齊生活啊？呢位姐姐，我同前夫個女係喺我前夫度啊。哦，同前夫度啊？係佢自己個女，而家係我而家個老公個女，係跟佢老豆老母嘅，因為佢個前妻係1分錢撫養費都唔肯出。咁你俾咗幾多錢你前夫做撫養費啊？係咪？姐姐，啱啊，問得啱啊。咁你新賢輝咪講住先。唔係我話你講得啱。咪嘈住先。嚇，姐姐你答我問題啊！你俾幾多錢生活費俾你嘅前夫嘅啊？我係唔使俾嘅。咁你會講話唔使俾啦？咁你唔使俾，但係你前夫幫你啦，湊個前夫個女喎。咁你依家老公前妻冇俾，係咪應該你老公湊個女啊？係咪天經地義啊？咁係因為我前夫嗰邊經濟好，但係佢前妻而家啲錢要咁樣我哋出，係同啲情況同我情況唔一樣喎。如果你咁講咧，你就還班飯，你唔講道理啦。點解要你前夫經濟好？點解你前夫經濟好就唔使你俾錢？你老公經濟唔好咩？一個月2皮咯，有幾多個人一個月2皮嘅，仲叫經濟唔好啊？都係啱啱好㗎咋。咩叫啱啱好啊？個仔睇餸6歲，睇餸食飯啊？咩叫睇餸食飯啊？你點解要贊生如輝啊？你仲可以為咗個10000零蚊，人哋攞10000零蚊去救佢阿爸腦出血，你都可以用刀捅你老公嘅，你係咩人啊？佢外家啲所有消費啊，基本上都係要我老婆埋單㗎。咁係咯，你點解可以為咗人哋醫個老豆咋？攞1萬幾蚊醫個老豆咋？你都可以用刀捅人哋。係咯，你有冇出做工㗎？我梗係有做嘢啦，但係而家係講緊佢老豆老母係有錢㗎，都唔差我哋呢啲錢，自己有醫保有社保。你知唔知咁樣？老豆老母有錢係佢嘅事，你做仔盡孝係你做仔盡孝嘅本分。當時我哋就講好咗啲錢係我哋兩個一齊嘅，而且我屋企入邊家頭細務買餸全部嘢有分你我嘅咩？我出去賺錢我都有用喺頭家度㗎。你呢個人好雙標啊，姐姐！如果係咁嘅，你2分都諗唔清楚，你接下來嘅生活同你老公點過嘅？你話俾你知，你早嚟早着好，你唔適合婚姻啊！話俾你知，你真係唔適合婚姻啊！我真係㗎，你太雙標啦！你嗰個人話俾你知，只有你自己嘅個人意見，你唔接受任何意見啊！唔係，我只係想知道咧，佢係介傷咗你定係點樣啊？哥哥係輕輕介傷定係點樣？嗰陣時咧，我女會喺我老豆嗰邊生活嘅。啊！我阿爸嬲咗嗰陣時啊，我冇可能唔嚟噶嘛。啊！跟住喺佢眼度咧，我嘅屋企人啊，我個女啊，都比唔上佢個細佬啊。我阿爸走咗嗰陣時咧，佢連最後一面都唔肯出嚟。依家咧反過嚟怪我揾咗第二個。唔係，我而家就問你啊，佢點解佢係戒得你好犀利係咪？當時係咩時候戒你嘅？嗰陣時戒到我咧，我隻腳捅傷嗰陣時啊，已經差唔多廢咗咁滯噶啦。抬去醫院咧都
黐咗10幾針啊，醫生話再偏些少啊，我就廢咗噶啦。咁當時候咧，我點解冇報警咧？我係睇住佢帶住個仔，當時個仔又細，我驚佢到時候大咗啊，其他人會講佢媽媽係傷害爸爸嘅兇手啊。我驚佢以後都睇。屌你啦乜？你仲話做男人，你太離譜啦！你估啱咪偏啊？啊！喂，佢哋置你命喺度啦，你嗰個女人都仲俾機會佢。所以我報警咯，就睇住個仔咯。屌你乜成日睇住個仔你？咁佢而家睇住個仔啦，又唔係淨佢，又唔係淨你嘅，係嘛？我話佢咁樣係抵嘅，我話你哋知啊。點抵啊？咬咗，咁唔通你真係狗咩？點抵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佢每個做個領導嚇，攞1零2萬蚊，每個月俾我少少，佢自己都有幾千蚊剩㗎，佢係有錢剩㗎。而家上到嚟喺度扮可憐，我覺得你哋抵死㗎咋姐姐嚇？2萬蚊，俾多1萬5蚊俾你啊！結婚其實我覺得之前講好都好多㗎啲收入係俾我分配嘅，我有冇亂咁使先？其實你太專制啦，我覺得太專制啦，姐姐你自己又有嘢做，係咪先？你總要俾一啲空間自己嘅先生噶嘛。我同你佢都有講啊父，佢有小冇，姐你亦都有父，你有冇，你自己都唔能夠咁雙標嘅。老實講啦，係咪？佢而家就一直同我作對啊嚇！為咗1萬蚊，你可以落咁重手，咁如果攞10萬蚊嘅，咁你咪要人情條命？我唔係重唔重手啊，當時喺度氣在上頭，嗰啲叫誤傷啫，係咪啊？我想問下你，如果你唔傷佢冇咗條命嘅話，你會點樣啊？你覺得你係蓄意謀乜嘢殺嘅咯喎？到時候你要打靶嘅喎，咁到時候你啲小朋友點算啊？誤傷就唔會整喺隻腳度啦。當時就大家都好好嘅情緒就喺嗰度。如果佢早啲聽我講嘅話，會發生呢啲事咩？咁我問你啦，如果佢介傷你，你會唔會原諒佢啊？你會唔會報案啊？我唔諗呢啲嘅。我又問下直播間嘅人，如果你阿生如輝，如果你老婆鋸傷你隻腳差唔多殘咗，你報唔報案？一定報，我一定報。你俾住先，我問個男人先，呢個男人係幾耐時間？而家真係又嚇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你話我搞唔搞你啊？你講啊，你自己問啦，即係等於好問你告唔告啊？作為一個男人，你話告唔告啊？肯定100%告啊！你自己老婆喎，致命啊，大佬，仲話做老婆啊？嗰陣時你都唔俾，你都覺得我唔係人咯，係咪？我做咩俾面你啊？嗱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我做什麼？你聽唔聽到啊？啊？你聽唔聽到啊，姐姐？你聽唔聽到啊？嗰陣我問你，即係你而家咁樣咧，你唔係嗌交咁簡單啦，而家造成咗刑事啊，刑事案件。如果一告你咧，你肯定要故意傷害罪，叉住你，你要踎監嘅，你做監躉嘅。然之後你到時候行出嚟咧，叫做監躉仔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故意傷害啊，直接故意殺人啊，好冇？我明白，但係佢係講得好誇張嘅。當時大家意氣上頭，唔係話我下下就第一時間攞住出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好明顯就係好多時候就係你爭我奪嘅時候，唔小心整親嘅啫。我故意做啲咁樣樣，咁你就唔應該用呢啲咁樣嘅行為啦，係咪先？可以放開呢啲咁樣嘅武器啦。講真嘅，你爭我奪嘅情況下，你點解要攞刀咧？你用口嘈，用把口嚟嘈交咪得咯？點解要攞刀咧？你要攞刀喺度，一下情緒你控制唔住，真係錯生心嘅人命無剔突，你永遠記住，血嘅交分就係痛。唔係，而家我問大家都係女人啊！你要諗下，我點解懵到咁樣嘅程度，當時做出啲咁樣我理解唔到啊！真係講就講，姐姐你話大家係女人，我理解唔到咯。因為個老公兩皮一個月俾15000蚊過你，然後剩翻15000蚊，剩翻5000蚊自己嘅，仲要養個女同埋養個老豆老母嘅。你個老公話俾你知，我打隻燈籠都揾唔到。我呢1萬蚊佢救命喎！你係醫病喎，1萬蚊攞到醫病啫喎，唔係1萬蚊拎個俾小三喎。唔係夠唔夠命啊！大家佢個月有差唔多成2000蚊落袋，佢中午食咩飯食唔到啊？根本佢就使唔晒嘅，佢仲要專登去攞過嚟攞啲錢喎！我哋我遲咗咁耐。姐姐啊，話俾你知啊，你依家2分啦，我講第2次啦。你2分，如果你再係咁嘅性格，咁唔可以理解人哋嘅，你淨係企自己個立嘅諗嘅。話俾你知，你唔適合婚姻，話俾你知啊，真係㗎。我同你講啊，阿姐姐你唔好頂嘴住啊，姐姐你唔好頂嘴住，我仲想問你，即係我仲想講啊。2分你話啦，本來都係充滿住計較嘅，一個男人2分可以俾萬幾蚊你，我覺得已經好了不起啦。我想問下有冇2分嘅姐姐連上嚟？你問下你老公俾幾多錢你嘅？阿馮寵飛，你老公俾幾錢你嘅？2分嘅，我2分嘅，我老公錢全部喺晒我度，但係我哋係公開嘅聯名戶口，我都公開㗎，我又唔係唔公開，我唔公開佢唔會攞到我啲錢啦。你開地主，好似講到我錯晒咁嘅，點解成日都1萬蚊嘅姐姐唔係攞你100萬啊！你太小氣啦！你㗎。1分都未有15000啊！你講開心講話，有錢佢自己有錢噶嘛，個屋企人唔係話冇錢嘛，點解要專登問我哋攞咧？我老豆嚟噶嘛，大佬啊！你阿媽有病唔俾你領錢買得唔得啊？咁我哋阿媽仔咧都有個姑仔冇出喎。咁你阿媽你老豆有事，咁你其他大佬出唔出？咁你又問唔出？你係咪人哋一齊出就一齊出。有個人話你啊，阿馮寵飛，有個人話抵你2分啊，馮寵飛，佢講乜鬼啊？喂，大佬唔點抵啦？你啲咪你㗎？我而家生活啦。阿馮寵飛啊，你明唔明啊？阿馮寵飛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即係佢就千方百計索晒啲錢咧，晒翻屋企啊，明唔明啊？啊，呢個哥哥仔我同你講啊，呢樹隔有幾耐啊？你講，即係搞傷你嗰陣時到依家有幾耐啊？3年㗎啦。我3年都冇問題㗎，呢啲係證據嚟㗎，一樣冇問題㗎，係嘛？呢啲唔咩啦，佢依家唔係追究呢啲嘢，我覺得上嚟解決問題已經過去啦。呢啲嘢佢有。你而家點樣諗啊？阿哥哥，而家你唔好係啦，你而家點諗啊？其實冇做，
我話咧，所以喺佢眼度咧，係咪我一直忍住咧唔報警咧，就係因為我抵死啊？你抵死啊？你哋兩公婆都有一隻手掌打唔響，我覺得我個人意見啊，我覺得你兩公婆都有問題。講得好啱啊！你縱壞咗佢姐姐，係啊，哥哥。唔係，係哥哥縱壞咗佢啊，唔係姐姐啊，係因為姐姐得寸又進尺。冇錯，啱啲。你以為你一分啊，姐姐？你以為佢唔使顧慮佢自己嘅女㗎？就算佢唔顧慮佢自己女咧，佢都要顧慮佢自己嘅父母㗎嘛。而呢個世界上係咪先？我哋兩個唔係話單單我哋兩個結婚就得㗎，我哋係兩家人點樣去磨合㗎，係關乎兩家人嘅事。佢嘅父，佢嘅母，你嘅父，你嘅母，你都拉埋你細佬入嚟㗎，係咪先？你都要人哋供埋你細佬㗎，點解你唔諗下人哋嘅女兒、人哋嘅父親咧，人哋嘅母親咧？